原來香港有一對神鼠，幫人指引前程、解答疑難，而且仲要係免費添㗎。大家又知唔知道？原來我哋唔使飛到泰國，喺香港我哋都可以勾神鼠自財問事呢。重點仲要係免費添。如果你都想知嘅話，一齊跟我入去啊！哇，入到嚟係咪金碧輝煌呢？今次我要介紹嘅呢，就我身後呢一位啦，象神啦。咁而今次我哋求財同埋問事呢，都係要靠象神呢去指引俾大家㗎。咁今集呢，我請嚟嘅呢，就係我身邊一位善涵師兄，一齊呢同我哋介紹俾大家，我哋點樣去用神鼠求財問事或者係求姻緣嘅喎。我有請善涵師兄，善涵師兄你好。大家好，我係善涵。頭先浩星師兄都講咗，我哋會透過象神去問事，咁象神就會指引神鼠去為我哋解答問題嘅。咁我哋問嗰度咧，係咪一個方法要去點樣去設定一個問題問嘅咧？咁啊，不如善涵師兄，你又介紹下我哋應該點樣去問法會係適合啲咧，好唔好啊？好嘅。咁我哋依家見到象神座前，分別喺左右手都有神鼠喺度噶。咁我哋勾邊一隻神鼠咧，就取決於你平時慣用開邊一隻手。咁而每一個殿咧都有問事嘅方式。咁有啲善信就問我哋啦，係咪需要用手指尾去勾起神鼠？咁其實咧，我哋殿裏邊咧呢一隻神鼠有14點幾，差唔多接近15 kg 嘅，咁所以手指尾係勾唔起嘅。我哋可以用2至3隻手指試勾一勾神鼠，感受一下重量先。好啦，咁感受完重量之後啦，首先我哋先雙手合十。首先要將問嘅問題設立做是非題先，例如要問業績，喺某個日子前可以達到某一個指定嘅金額，問題就可以咁問：象神，講自己個名，再講公司個名，喺某年某月某日可以達到某個業績嘅金額，可以嘅就勾得起神鼠。如果可以勾得起同一個問題，再問多一次，依次就係勾唔起神鼠嚟確認嘅。同一個問題我哋需要問2次，就好似我哋問聖杯一正一反咁嘅意思啦。再睇下善涵師兄隻手指，頭先問事嘅時候用咗幾大力都勾唔起個神鼠呢？咁亦都代表頭先所求嘅業績加上佢努力就好快會成真噶啦。咁啊記住啦，願望成真嘅時候可以買甜品、鮮花，或者可以喺殿裏邊咧請七寶聖燈去還願都得嘅。咁問完事之後啦，我哋心裏邊講答謝神恩同埋3聲恭送象神就可以啦。如果2次都係勾得起，或者都係勾唔起嘅呢，就代表個問題可能唔夠清晰，就需要再調整一下，再問過啦。咁我想問下善涵師啊，咁啊除咗頭先啦，我哋求財要跑一個金馬之外啦，咁如果問工作或者問其他嘢得唔得嘅呢？都可以嘅，亦都可以問下姻緣啊，或者特定嘅事嘅。好似我哋亦都試過有啲善信咧唔見咗啲嘢喎，咁可能都係問象神鼠可唔可以揾得翻嗰件物品啊，或者喺邊一度會揾得翻啊？呢啲都係可以問到嘅。我頭先善涵先示範完之後咧，大家咪覺得好神奇咧？咁不如我哋就做一個實驗俾大家睇睇，好冇？嗱，咁依家咧我哋有個磅 kg 嘅嚇，咁我先度一度我哋本身神鼠嘅重量先好冇？咁啊先我同象神講下試驗俾大家睇睇。好，睇一睇個重量先，我哋好，咁我勾低起神鼠啊嚇，睇住啦。呢一個手提磅嘅原理咧，就係靠物件嘅下墜力同埋我哋嘅拉力咧，去量度重量噶。依家就再同求象神啦吓，再俾大家睇睇我勾唔起神鼠嗰個變化係有啲咩？大家記住唔好眨眼啦吓。我試勾唔起神鼠啊！你睇下重量係不變嘅，但係你見到我用咗好大嘅力量，見到啊個神鼠見到係接住咗勾唔到㗎，但係重量係不變。你睇下我用咗好大力㗎，好，但係好似有一道力量咁樣接住咗嘅。係咪好神奇咧？都溫到身水身汗啊吓！係啦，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咁樣透過象神指引神鼠問事嘅話，咁你都可以
佢哋開放嘅時間親身嚟感受一下神蹟㗎，仲要係免費添。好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